我幫老闆買嘢啊！行開啲啊，冇嘢賣啊！你做咩？細佬嚟啫！家婆係咪玩嘢啊？你班死窮鬼，咪整鬼整馬啊！你估我唔知你諗嘢啊？搵埋啲死老嘢、靚妹啊嚟博有錢分啊！唔依我規矩啊，拼冇運行啊！你話我唔經過你哋啊？你有你嘅規矩，我亦有我嘅規矩。我收得人客錢就要俾嘢人哋。堅叔，而家我收咗你錢，我轉頭俾蛋撻你。呢個就係我哋茶餐廳嘅規矩。放件開爐，好！你敢開爐？你一開爐我就報警。你再唔走，我報警拉你。呢間鋪未到12點都係我哋嘅。好，行運茶餐廳準時12點正，蛋撻出爐。我準時12點正，我封你鋪。蛋撻出爐，蛋撻加煉奶，葱花蛋治，飛邊烘底啊！李老闆啊，有冇危險㗎？放心啦，堅叔，我一定做埋你生意。不如我哋都係打包拎返屋企食啦。封你老母！係開門啦，快啲開門啦！開門，死有本事就開門！喂，堅叔，開門俾我出去得㗎。快啲開門啦，唔好李老闆啊，開門啦！放我出去得㗎。堅叔啊，再冇我報警啊！飲埋杯鴛鴦先。快啲開門啦！我都封你，咪反嘅，開門啦！快啲開門啦！夠膽就撞門入嚟。係啊，嚟啊！阿爺，好啊！打電話。哎呀，阿堅啊，佢哋吹雞喎！你老味啊！你估淨係你哋識吹雞？吹雞，吹雞！吹！喂！旁邊！打邊！喂！哇！嚇！咁緊要關頭唔見咗水啦嚇！阿水， Hello，去邊啊水？方阿水，阿方啊！做咩？ 90未見過大場面，嚇驚咗我真。喂，唔使驚啊！你哋睇下。係。喂，所以話黑社會最講嘢嘅。喂，哇！你哋睇下，高老細真係俾面咧，成間大細全部嚟晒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陣間請你哋飲茶。唔該晒。哎呀，邊叔啊，而家走最安全啦。而家你條咁搭馬，使乜驚喎？我睇下熱鬧先。隨便你，隨便你。難得咁大場面嘛。哇！高老偉，估唔到你咁大馬嚇得我啊！撲你個街，你咁高老位啊！黑社會搭㗎嘛！李老闆，聽佢哋間茶餐廳出嚟，唔使我拎碌手，咁而家點啊？走啦！又走唔切啦，快啲翻去啦！快啲入嚟啦！想玩嘢點同我玩啊？唔聽啊！呢個時候點聽電話啫？水，白水啊！係啊，真係有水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唔留手師傅。唔使客氣，警局情根，威穩智慧，係我哋冇人當責任。哇，細聲唔對啊，起嚟就係！喂！
個街啊，真係黑社會信唔過嘅，唔聽死我啊！哎呀，阿水，哎呀，全教你，講得切，多謝你啊，食哥。唔好話你。佢唔係你初戀情人咩？阿福，我哋要多謝阿水哥啊，係佢令我知道失去咗嘅嘢先至係最珍貴㗎。你失去咗咩啊？咪你咯，冇咗你之後，我先知道原來你對我係幾咁重要啊！水哥話琴晚咁樣做係為咗激勵下你嘅咋？激勵我？梗係阿 Ben 啊，我哋再激勵下佢先嚟。死開啦你！係啊，唔使驚啦，你當我死啊！我正式嘅收鋪令，飯後去開房啦，執達嚟收開鋪。咪住，邊個夠膽埋去我就打我佢！往極驚天鉗，五頭頭。今日嗰度太電收皮你！哇！邊個再夠膽上咗收鋪？係我。啊！阿藍同芳芳，藍阿爸，啊，芳芳，咁你茶餐廳有夠啊？係啊，我爹哋應承咗我，佢話佢唔會收呢間鋪頭，亦都唔會加租，所以我哋可以一直做落去啦。咩料啊，羅七輝？姣婆四，我今朝已經全面收購你盛世地產，而家呢個鋪頭唔係你噶，係我噶。有錢大晒啊！你收購我間地產，我會唔知？頂你唔早講！七輝，我收咗咁嘅鋪仔咧，使乜玩到我咁大啊？婆四係就玩大咗啲，不過有時愛情嘅魔力咧，真係大到你唔信嘅。係啊，李老闆，今日發生嘅嘢真係不可思議。嘿，點止啊？你哋睇，你冇嘢啊嘛？咁真係無法解釋啦。嘿，其實係好簡單，兩個字嘅啫。咩啊？行運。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祝各位嘉賓好似我哋行運咁，一人有天上，行運一條龍。今日所有大餐免費。真係啊，個個都有嘅，個個都有嘅。睇啦，藍，芳芳咧，我嚟嘅喎。小生，哎佢啦，哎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。靚唔靚啊？靚到流血。要我食嘅俾晒你啦。喂，當日吧，夜晚先啊。做咩啊？我話今日食嘅俾晒你影相啦，行啦。喂，英華福喺咪度啊？啊！新年快樂 ，Fanny！有福追緊嚟㗎，嚟食個蛋撻啦。好啊。哦，好味啊！係咪食過冇食蛋糕？邊個整㗎？牛福咯。我最中意整緊呢個男人㗎啦，點解你唔早講啊？係咩？咁你唔早講？點整㗎？好簡單，整蛋撻啊！哎呀，Christine，你咁晏先嚟嘅，我幾心急啊！唉，過咗一雙一對，真係羨慕死人。啲嘢唔問得咁多啦。對唔住，我嚟遲咗。阿美，水，我卒之揾到同我啱 channel 嘅人啦。咩聲啊？唔係 AM，唔係 FM。係 SM。你唔問得咁多㗎啦。啊！見到佢哋一個月咁開心，今年有運行咯。阿水，你有冇運行啊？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！有運行啊！哎呀，大年大節呢啲錢唔慳得嘅。多謝。我有運行啊！
講晒㗎啦。Kenny，我